一種能夠代表咗港龍新形象嘅品牌嘅制服，亦都係我哋自己港龍嘅員工會覺得自豪嘅制服。今日之後，聽日就係我哋港龍嘅新里程碑。3月28號開始，我哋全線所有嘅機艙服務員、地面服務員同埋喺外站嘅員工咧，都會係着起到由 Eddie Design 嘅全新嘅第4代港龍制服。我哋再次熱烈嘅掌聲，俾掌聲我哋嘅設計師劉培基先生同埋我哋嘅港龍團隊。Big round of applause for Mr. Eddie Lau, our new uniform designer. 我最大嘅期待咧，就係希望即係所有喺機場每一個機場裏邊嘅乘客坐港龍嘅乘客，見到呢個新制服，會令到佢哋眼前一亮，令佢哋覺得坐港龍係一件開心嘅事。